魔王，佢匿喺我哋嘅心靈最深處，佢不斷咁射出5支箭，亦叫花箭。佢表面上睇起嚟相當吸引，令人不禁心向往之。但係一旦俾佢射中我哋嘅心，就能夠引發起令人顫抖嘅大痛苦。所以呢5支花箭亦號稱係魔王變幻出嚟嘅5大魔。對此，我哋應該要細心咁去辨認，唔好掉以輕心。能夠將我哋掉到去好低賤地步嘅，叫做傲慢魔鬼。對男人或者女人，乃至外境一切美妙嘅色、聲、香、味、觸，生起愛念，內心因此就受到束縛啦。呢個叫做貪心魔。可以將我哋引入三惡趣嘅係吝嗇魔，將自己同人哋嘅善根全部摧毀嘅叫瞋心魔。對人哋生起競爭心，希望佢唔好得到名聲財富，嘴上亦都經常對佢說是道非，呢個叫做妒忌魔。無始以嚟，呢一啲嘅魔時時刻刻都喺度損惱我哋，俾我哋帶嚟難以言喻嘅痛苦。如果能夠早日認清呢一點，相信唔理係邊一個，一剎那都唔願意同呢一啲煩惱大敵共處。當然，呢5大魔嘅首腦就係魔王愚癡魔。只有睜開我哋嘅智慧雙眼，先至能夠完全擺脫佢嘅誘惑。或者可以先用我哋嘅智慧寶劍，將魔王嘅5種幻術全部斬破。呢個時候，魔王就只能夠乖乖就擒，無力反抗啦。所以唔理係乜嘢宗派，最根本嘅就係要證悟心嘅本性，咁樣所有嘅魔眾先至會無所遁形，自然而然咁消失。